歡迎收睇楊 Sir 頻道。咁啊，今日有時間咧錄多條片。啱啱睇完一套 Netflix 嘅神劇《Adolescence》混沌少年時。睇完之後咧好有感慨，我想同大家咧就分享下。咁啊，依套迷你劇咧係分4集嘅。咁睇完之後每一集我都有啲即係啟發啊，有啲感想。因為即係我自己本身咧，我少年我諗都幾混沌下嘅。我唔 proud of 我少年啦，睇翻呢個少年嘅經歷啦 ，Netflix 呢套劇嘅主角啦，令我即係感慨良多。咁啊，好簡單講下呢套劇啊。咁啊，第一集咧就講佢即係話一開始成班即係啲重裝警察啦，好似一個重犯咁啦，入到佢屋企咧，又要即係要爆門啊，要即係捉佢啊翻去。咁啊，成第一集咧就講佢翻到去之後，警署裏邊啊，開始即係要一個 procedure 啊，要去做唔同嘅嘢啊，開始可能要驗身啊，要驗血啊，做好多唔同嘅辦一啲手續嘅嘢。咁然後咧就正當我哋喺度睇嘅時間，我開始第一集咧，我都覺得好似頭嗰半粒鐘都好似好平淡啊，咁冇乜特別啊咁樣。開始有少少會唔會好悶呢套劇？點知去到咧即係35分鐘之後咧，就哇突然間嗰個揭咗個真相，咁我就令我即刻醒一醒，即係原來咧真係條僆仔咧，即係警方係掌握咗證據咧，真係條僆仔13歲嘅僆仔咧，即係殺死咗佢個同學嘅。初咧我就覺得會唔會即係應該唔係啊嘛？咁細個應該都唔會做啲咩嘢啦。咁但係咧就第一集嗰個結尾咧就俾我哋睇咗一個，即係令到大家都幾 shock 嘅。咁到第2集咧就開始咧就即係啲警察咧入到去嗰個即係嗰個13歲嗰個男主角啦，個僆仔啦，個學校裏邊咧就去揾翻即係嗰啲嘅兇器啊，睇下啲嘅再查多啲線索啊，會唔會有啲咩幫兇啊？有冇啲咩企圖啊？個兇器係擺喺邊度啊？咁啊想重組呢個案件。咁啊第2集裏邊咧就去揾翻佢啲同學啊。都係睇翻佢學校嗰啲嘅制度啊，學校裏邊啲先生裏邊啊，好似咧佢哋都同一啲嘅學生咧就唔係好了解佢哋，係有個代溝嘅。咁另外咧就即係嗰個學校裏邊啦，嗰啲即係除咗先生以外啦，咁亦都睇下啲家長啦。咁啊其中呢個第一集嘅探員咧就係咁啱佢咧就係去佢個仔咧，亦都喺嗰間學校咧讀書嘅。咁啊有一幕係同佢傾翻大家之間一啲嘅上司個爸爸去同個仔咧去即係傾翻一啲嘅了解佢多啲啦，發覺到大家之間咧好似咧中間隔住埲牆咧，大家係有啲嘅唔了解啊，好多嘅分歧啊，好多嘅代溝啊咁樣。咁咧嗱，我分開即係一節一節去講我自己嘅混沌嘅時代啦嚇。我覺得我自己同我嘅父母咧，都係咧係好多嘅，即係可能唔係好了解大家。我父母去明白我個喜好啦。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即係我記得小學1年班咧，即係我父母咧就好似好多嘅怪獸家長咧，就希望暑期班就俾我去學下啲書法啊、美術啊，或者係唔同嘅嘢啦。但係佢冇諗過咧，其實我自己嘅興趣係乜嘅？就好似呢套劇呢個即係混沌時代嗰個男主角咁咧，即係佢父母咧其實知道嗰個仔咧係中意畫畫嘅，但係可能咧就去即係去安排一啲佢唔係好適合嘅嘢俾佢。咁嗰個小朋友就係佢自己咧就去踢波，或者佢運動唔叻嘅。我自己運動都唔叻嘅，咁但係咧佢又運動唔叻啫，佢有啲另外嘅天分噶嘛，咁佢畫畫叻噶嘛，咁但係咧父母就冇喺佢叻嗰方面咧去了解咧去栽培佢啦，咁啊反而就會覺得即係睇到佢可能同啲同學啊踢波啊時間咧，就反而覺得哎呀好冇面啊，點解咁渣啊，俾人哋啲同學取笑啊咁樣。我諗有少少咧令我觸發起我當時又係我自己嘅細個嘅天分係可能喺音樂方面啦。我係好自細有呢方面嘅興趣，同埋，但係咧我父母咧由細到大咧，去安排咗，去希望栽培我嘅嘢咧，係從來冇一次啱過。所以咧，
由細個時候啊，咁跟住開埋我去學書法啊、美術啊，唯一啱咧係咩咧？就係游水。咁我而家大個都中意游水啦。咁啊，跟住到長大啦，我希望即係去到加拿大讀書，竟然我父母咧就幫我揀埋科，就揀我讀電腦。我對電腦咧都係完全冇興趣嘅。佢認為咧，可能你去加拿大讀書咧，即係你呢啲即係亞洲人去到咁，梗係數學比較叻啊，咁梗係讀呢啲電腦嗰啲啦。即係其實佢冇諗過我本身我自己比較專長啊，可能係中意講嘢啊，中意音樂方面啊，即係佢冇同我有好好嘅交流興趣，所以喺頭一兩集咧，咁咧都會令我覺得啊，都幾感同身受喎。即係我自己本身即係亦都係因為父母冇了解我嘅興趣，變咗我喺學校嘅成長過程裏邊咧，就經常都會即係好挫敗啊，甚至乎即係我好記得，因為我細個咧好細粒嘅，咁變咗咧我可能細個同啲同學去踢波啊、讀書嘅時候咧，好難堪啊！啲人猜垃圾啊，或者係揀嗰啲唔要嘅人咧，都會揀我咯。所以令到我咧細個嘅成長裏邊咧，因為冇喺自己專長嘅嘢去發揮咧，所以咧就一直都即係都其實都係過得唔係幾愉快。咁啊，去到第三集啦。第三集咧就係我最中意嘅一集，就係話咧佢入到去咧就有個心理醫生咧，就要佢同佢做一個評估。咁啊，去同佢一齊咧就即係去了解佢啊，有冇犯罪嘅動機啊，了解佢多啲佢點解呢件事，希望即係可以寫個評估咁樣啦，去了解呢個青少年。咁我睇完晒之後咧，我覺得哇好精彩㗎！佢一個鏡頭過40幾分鐘。睇到嗰個即係心路歷程啦，咁啊佢就喺度慢慢由佢自己本身一個好嘗試去好防範啊，佢係咪有個目的啊？係咪想套佢料啊？或者係去同佢傾偈嘅過程裏邊，有時佢激興咗佢啊，辣興咗佢啊，佢有情緒啊，佢情緒會突然間好大嘅波動，會起身會講粗口啊，佢撥身邊嗰啲嘅咖啡啊，跟住令到咧，即係嗰個心理醫生其實都有啲驚嘅。咁睇完晒成集之後咧，亦都又諗起我自己本身一啲嘅我自己嘅混沌嘅時代，就係我亦都係當時我跟隨我父母咧去咗澳洲移民咧，咁我亦都係唔係咁開心，因為佢太唔了解我嘅性格興趣。亦都冇乜俾我有啲嘅機會，有啲嘅社交圈子啊，同啲同學啊一齊去聚會啊，咁變咗咧好多時就係佢哋希望我放學就乖乖地翻屋企，咁啊變咗我嘅性格咧，慢慢咧就係好似佢咁樣啦。有一次咧，佢哋咧就因為我哋喺澳洲咧，我哋澳洲嘅移民啦，係睇一啲心理醫生咧係唔需要錢嘅，佢竟然安排咧我去睇個心理醫生，令我個情景咧。令我諗翻起有啲似嗰個男主角咧，去俾一個心理醫生做個評估。咁當然咧，我就覺得咧，因為我本身開始嗰段時間咧，我都有睇一啲心理學嘅嗰啲嘅書籍啊，嗰咩顧修全啊、孫天倫嗰啲咧。咁我同嗰個心理醫生傾偈咧，我係完全知道咧佢嘅動機係咩喎？佢問我嘅嘢係想套我料啊，或者係想有啲乜嘢嘅即係背後嘅動機啊咁樣，咁我同佢咧對答咧，我就覺得幾好笑，因為我知道佢想做啲咩嘛，咁我咪講嗰啲我想講嘅嘢俾佢聽咯。但係咧咁奇怪咧，就係呢樣嘢咧，就驅使我咧之後咧就出嚟做咗個 trainer。我自己咧就最後咧就自己我就比較喜歡啦，就去讀呢方面嘅心理學嘅一啲嘅課程啊咁樣。咁我慢慢之後咧，我去到美國啊、移民啊、電台啊。咁我都係做一啲即係同人哋傾偈嘅工作，咁我亦都好感恩咧。我慢慢成長啦，到我長大啊，去到即係北京工作啦，去北京工作咧10幾年咧，我發覺到咧，我係比較容易明白人嘅喎，我比較同人哋傾偈咧，好容易咧就知道人哋咧心裏邊諗啲乜嘢。咁所以咧慢慢第3集咧，亦都令到我有啲即係感同身受啦，令到有啲感想啦。咁啊，去到最尾嗰集啦，最尾嗰集咧就係個父母知道咗咧，即係嗰個仔可能即係其實嗰個爸爸咧就生日，咁啊諗住全家就唔好諗啲唔開心嘅嘢啦，
一家人咧就開開心心咧就去即係慶祝啊，去睇翻場戲啊，即係去大家去即係開心啲啦咁樣。咁但係咧去到即係出門口啦，見到門口嘅貨 van 咧就即係個爸爸應該佢工作咧就自己係即係自僱人士啊，又係幫人哋去即係去做一啲即係裝修嘅工作啊咁樣咁。佢見到咧有人喺度咧塗咗一啲嘅塗鴉，寫咗個字啊，即係戀童癖咁樣咧，就去喺度畫花佢嘅車。咁佢就好情緒就好波動，咁佢就好嬲，就要埋個老婆啦同埋個女咧，咁就去到咧就係去五金鋪啊，去買翻啲油啊，去即係去希望去即係去快啲即係剷除咗嗰啲嗰啲塗污嘅嘢啦。咁跟住咧，佢本身咧就去到之後咧，就見到啲僆仔咧，好似係監視緊佢啊。佢就覺得佢係應該係佢哋做嗰啲惡作劇嘅，咁佢就好激動啦。咁佢就走去即係去教訓佢哋啊，掟佢架單車啊。咁就然後咧就佢心情好唔好。咁然後咧就沿途之後咧，佢就收尾揸翻車翻屋企，就話都係即係唔好啦，唔好慶祝啦，都係簡簡單單。即係喺屋企睇下戲算啦。本來佢哋諗住出街睇戲嘅，咁嗰個過程裏邊翻到去喺度揸緊車，就突然間嗰個仔啦，咁就打俾佢就話，即係爸爸啊，我而家打俾你即係我都決定咧係諗住認罪啦咁樣。咁大家聽完之後咧，其實都好傷感啊，好失落。咁嗰個爸爸亦都翻到屋企啊，去到個仔間房裏邊，收尾即係觸景傷情啊，咁就喺度痛哭。咁我睇呢段嘅時間咧，我亦都諗起咧我一啲嘅自己嘅嗰段嘅混沌時代咧，我都曾經都過咗一段都其實幾唔如意嘅時間啦，甚至乎收尾都即係中途啊，讀完中三之後就去咗加拿大讀書啦。咁我相信我父母都同樣有呢個感覺，可能覺得啊，即係個仔同唔係好乖啊，唔係好生性啊，好多時帶俾佢哋好多麻煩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諗一切咧個源頭都係可能大家即係父子或者母子之間咧係冇一個良好嘅溝通，或者喺個成長裏邊大家都好似大家之間冇話好似即係大家之間去明白大家多啲，包括學校嘅先生啊、校長啊、身邊嘅人咧，都唔知道我哋心裏邊諗嘅嘢啊，所以變咗咧，可能好多時我哋即係食完晚飯，我哋就入房即係讀書啊、做功課啊，就好缺少一啲咧好好嘅溝通。咁但係父母就以為咧，佢哋去到即係佢哋已經做得好好啦，覺得自問都冇做錯啊。嗰個套劇嘅男主角即係個爸爸都話：我對佢都好啊，又冇家暴佢，又冇打佢，又冇虐待佢。但係點解會咁樣咧？我諗都令我諗起好多，即係我之前細個一直長大，同即係父母好多嘅隔膜啊，好多啲大家唔溝通啊，變咗我好多行嘅路咧。好在即係我冇自己即係行到去一啲即係唔可以挽救嘅地步啊，令到我抱憾終生啊。咁所以咧，我覺得睇完呢套劇咧，我覺得好適合俾一啲咧即係家長去睇，更加去明白咧，即係我諗去點樣同下一代就唔係淨係管教啊，去點去做啲乜嘢以為你用一套啱嘅去套喺佢身上，希望佢哋跟你 follow 你去做，而係你要去了解到佢嘅成長過程，佢嘅喜好啊，佢嘅中意啲乜嘢啊，而慢慢去同佢培養呢段嘅呢個嘅感情啊，陪佢行呢個成長嘅路咯。所以咧就我覺得好適合香港啲怪獸家長睇嘅。咁呢套劇咧，我係極力推薦俾大家啊，希望大家唔好錯過。